好，嚟到第19題，講咩呢？講話呢度有一個叫直角啦，呢度都有個直角啦。咁跟住我見到有 θ， 嗱呢個叫 θ 嘅話，呢隻叫90度減 θ 啦。咁呢隻成隻都90度噶嘛，即係呢隻都係 θ。好，嗱第一樣嘢就邊個叫 L 啊？呢個叫 L。咁 L 乘 cosine θ就會等於 AX，咁所以第一個啱啦。好啦，下一步，如果我哋睇翻一個大嘅三角形，係啦，呢個叫 L， 呢個叫90度，我想揾到條 AC， 呢個叫 θ 喎。咁係咪即係呢一個 cosine θ 係等於 L over AC 啊？咁 AC 等於咩啊 ？AC 咪等於 L over cosine θ咯。咁所以呢個都啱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要睇嘅係咩呢？我哋要睇嘅呢就係最尾嗰個究竟係啲咩？咁最尾嗰個呢就其實就用翻即係兩個做法啦。第一個做法就係你用翻上邊呢兩樣嘢，係呢兩樣嘢合埋去計啦。又或者係你透過可能揾完呢條係幾多，跟住用埋隻角就再反到過嚟呢一條邊。咁可能我哋今次用呢個方法做啦。咁簡單嚟講呢，就係 BX 係咩啊？嗱 BX 呢，就係呢條邊啦，就叫做 L sin θ啦。因為你呢條係叫 L 對住呢條邊，咁就 L sin θ啦。然後我而家知道嘅嘢係，我有呢隻叫 θ， 呢隻叫 L sin θ。我想揾得到呢對面呢條線，咁就唯有用 tangent 啦。咁即係 tangent θ等於呢一個 CX 對面呢條叫 CX over 呢一個 L sin θ。咁我哋想揾 CX 啊嘛，咁你咪將呢個搬埋過嚟，咁所以3都啱咯。咁如果1、2、3都啱，就唯有係 D。